如果嗰個男智人呢咁都艾文認可呢，我真係冇嘢講啦，我真係忍唔住要拍片啦，完全係不能夠認同嘅我。佢4小時大啲啊，不如佢上行震盪緊噶嘛，咁我4小時好快咁睇一睇啦，橫行嚟噶嘛，量度都未有滿足到啊，其實我覺得仲有位啊，可能佢仲可以升下去翻嚟呢啲位，或者呢一度，即係可能佢深口深咩啦，或者呢一粒啦，或者呢條紅線呢，都可以成為一個轉捩點嘅。咁佢呢家可能打緊上色的回調仔啦，呢個位落啦。我唔係話佢呢度買落唔得，而話佢嗰個切入點會有問題。即係佢喺呢個位啊嘛，佢打緊呢一段破咗呢個橫行啊嘛，破呢嚿破呢楷嘢嘛，破呢楷嘢啊嘛，衝落嚟啊嘛。咁一係呢，呢一段翻落嚟，佢就搏住呢段回調，一係撞呢度，一係撞呢度，一係由呢段618咁撞翻落去嘛。咁啊，佢呢度落啊，我當我呢度啦，到咗啦，或者喺呢度啦，係咪？我當佢到咗先啦，開始搏買跌，好，哦，開始搏呢度買跌，咁啊啱啱好有呢楷嘢，呢楷嘢又未到添啊，直情應該係呢度呢啲位先合理啲。我都唔，我就唔喺嗰度呢個位度暴跌嘅，其實1分鐘去翻佢嗰個試點啊，咁啊跟佢下一次啊，佢呢度霸一段嘢，衝咗上去，衝咗上呢啲頂，佢段 wave 係咁喎，咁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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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嘛，佢一日唔使呢度，都唔會諗埋跌啦，係咪？就開始啦，係跌咗喎，變中性先啦。呢劈咁嘅嘢冇力噶嘛。好，所以佢話呢個係2B 啊嘛。跟住然之後呢，你呢一刻呢，你都可能係覺得佢係會係一個橫行噶啦。但係等佢出埋第二腳先，第二隻腳出埋，你好明顯係一個橫行嚟啦。即係你唔好當佢話咁樣行又好，咁樣行又好，又咁樣行又得，咁樣行又得，咁樣行又得。你點能夠喺呢度就咁直接喺呢度揾個位買跌呢？冇可能噶嘛！如果你話呢個係2B，2B 你第二隻腳又未出，呢個第一點啦。如果你等佢打個回本嘅，咁你係咪喺呢啲位應該買跌呢？個視點係咪應該喺呢度呢？係咪？你係咪應該等佢？哦，你都冇得再開細添啊！1分鐘呢度有逆停動呢，而唔係呢一個位呢？你就咁，因為佢可以真係咁樣打上去噶嘛。佢呢度繼續行，佢都冇破過慣性，佢直情係冇破過慣性。你行到呢度，佢又再上返去呢度，咁你已經係好明顯係一個橫行啦，已經係一個震盪啦。你震盪一定係頂底做嘢啦，係咪先？你又冇原身段，又冇破過慣性，點會喺呢個位呢？一係你喺呢度，一係你喺呢度做。呢度做雙 M 啊，真係假突破啊，咁你先至使到呢個頂啊，啱唔啱先？唔唔一定唔會咁樣做先啦。咁咪繼續行啦，穿。咁你係食佢冇翻轉頭啊？
你話呢一段啊，同 time frame 啊呢一段，其實呢一段都話啊，你其實呢一段其實出咗嚟呢，佢就唔係上人震盪啦。我覺得佢係楔形啦，其實係咪先？楔形，你唔係呢粒粒就呢粒打向下，或者係呢粒打向下啦。當然佢最尾冇返嚟啦。但係個問題係你冇可能係呢一個點度切入咯。佢真係可以，佢唔行楔形都得㗎。佢真係行返個上震俾你，咁你都吹佢唔漲㗎喎，係咪先？點會個切入點樣度啊？嗱，時間又唔啱啦，係咪先？咁可能佢逆停動嘅，可能係呢度啦，呢個位啦，可能佢真係擺錯咗，但唔係完全冇可能係當呢一個係假突破咯。即係你點樣假突破啫？即係你都我畫一畫先，即係忍唔住咧。咁樣樣，咁樣樣都係難自人。你要有啲平頂，有啲平頂。2B 啊嘛，係嘛？2B 咪一，即係有兩個頂，兩個底。咁你呢度咁，呢度洗翻前面嗰啲頂上嘅又好，乜都好啦，係咪先？你咁樣做落嚟啊嘛，穿埋呢度個仲靚，但係都冇乜機會啦，就係咁咯。點會係呢度當佢係2B 呢？呢個嘢大家點我唔認同啦。你當佢係2B，係咪應該回條點喺呢度呢？所以我真係唔係好明。